Hello，又係我啦。嗱，咁咧今日咧就唔再煮呢個嘅糖水啊，或者係再煮餸啦。今日咧就有啲難度嘅對我嚟講，因為咧我就真係第一次整，係啦，我真係第一次整。即係如果可能過程上有啲咩出錯啊，或者份量唔啱啊嗰啲咧，記得話翻俾我知，係啦，因為我真係第一次整。係啦，我今日咧就係教大家整呢個嘅 cheese cake 啦。好啦，介紹下材料先。首先咧有呢個嘅無鹽牛油30g 啦，忌廉芝士250g，淡忌廉250ml，糖60g，魚膠粉2茶匙，藍莓果醬200g。消化餅80g，我哋咧首先咧就將呢個嘅30g 嘅無鹽牛油咧就用熱水去助溶佢先嘅。個包裝設計上其實都幾好噶，我覺得。咁因為佢上面都劃分咗20g 咁樣啦，咁去方便大家去預翻個份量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80g 嘅消化餅咧就壓碎佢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將壓碎咗嘅消化餅呢，再加入啱啱溶咗嘅牛油呢，就撈勻佢。其實撈咗牛油嘅消化餅都幾好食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喺呢個嘅蛋糕模嘅底板上面呢鋪上一張牛油紙，咁跟住呢就可以倒呢餅碎落去啦。咁就要用匙羹啦去壓實佢同埋鋪平佢嘅，咁跟住呢就可以拎去雪櫃雪佢30分鐘，咁一個餅底呢，咁就完成咗㗎啦。好啦，喺雪緊個餅底嘅時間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將呢個嘅忌廉芝士呢，用呢個嘅打蛋器呢就打開佢嘅。咁因為呢個芝士呢雪得太硬啦，咁所以呢我就用刀去切翻一嚿嚿咁樣，咁就會方便去打開佢啦。嗱，打開咗啲忌廉芝士啦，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可以分3次咁樣咧加入砂糖，咁樣去繼續打勻佢，打到啲糖咧就溶晒為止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加入呢個嘅藍莓果醬落去啦。咁呢，我哋都係用打蛋器呢，就打一打佢啦。咁目的呢，就係將嗰啲果肉嗰啲呢，就打爛佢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用一個膠刮呢，就撈勻佢呢，就可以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將啲淡忌廉呢打到呢好似溶咗嘅雪糕嘅狀態咁樣啦。咁個時間大概打佢2分半左右啦。嗱，雖然呢就用緊個打蛋器啦，但係呢其實呢2分半嘅過程呢，隻手都幾攰嘅，因為你要不停去喐。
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用2湯匙嘅水呢去開溶咗啲魚膠粉佢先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將打起咗嘅淡忌廉呢就倒落去呢個嘅藍莓芝士度啦。咁跟住呢就撈勻佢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加入呢個魚膠粉呢，再撈勻佢。哎呀，大鑊啦！今次唔記得咗將呢個嘅魚膠粉要用熱水去助溶佢添，咁搞到啲魚膠粉呢一劈劈。咁我諗都冇關係嘅，照落去啦，都唔會有事啩，我諗。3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攞翻個餅底出嚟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將個餡料呢就倒落去噶啦。咁倒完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一定要將個面呢就鋪平佢啦，鋪得靚仔啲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擺翻落雪櫃嗰度嘅。咁通常如果你要快食嘅話呢，大概都最快都要雪佢4個鐘噶啦。但係我呢，今次呢就雪佢1晚嘅。嗱 cheesecake 咧就已經大致上整好啦。咁雪完之後咧，佢個面咧就真係硬晒嘅，唔係硬晒，應該係凝固咗啦，係啦。咁依家我哋咧就做一個最緊要嘅步驟咧，就係起餅啦。咁啊，我有啲緊張，因為我未整過。好啦，我哋要，鏡頭太遠啦，可能睇唔到。哎呀，得，有啲攣氣啊！我會唔會彈出嚟咧？就一用力得滯。係，哎呀，搞掂，算係咁啦，第一次整，好似細個咗啲同埋薄咗啲啊！我都覺得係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好啦，係。嗱，個 cheesecake 咧咁就完成咗㗎啦。咁咧雖然就唔係好靚仔，但係對我嚟講咧就 OK 嘅。我覺得因為始終第一次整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咁點解會見到蠟燭咧？嗱，呢個蛋糕咧就真係放我自己嘅，因為咧我咧就真係4月生日啦，咁所以咧我擔心咧冇人同我切餅咧，所以咧係啊，吹升埋添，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咧我就因為擔心冇人同我切餅嘅關係咧，所以咧我就自己整一個嚟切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我嘅生日蛋糕，但冇關係啦，已經吹熄咗支蠟燭。好啦，我而家嚟試食啦，係揾翻支蠟燭先。其實係咪咁樣嘅呢個 cheesecake？ 係咪應該再實啲嘅？好似溶溶地咁樣，係咯，好似溶咗咁樣。幾快啦咁。係。好試食啦，終於去到，好緊張。但好食啊！我覺得好食啊！冇辦法，就算難食都覺得要好食，因為唔想嘥嘢啊嘛。咁大個蛋糕，同埋第一次整，俾面自己咪要。但都係好食。其實咧，如果時間許可嘅話咧，你面咧可以其實再加啲生果上去，即係可能加翻啲藍莓啊，或者加翻藍莓果醬咁樣都 OK。好啦，咁呢個我嘅生日蛋糕咧，咁就完成啦。